大家好，歡迎收睇營投資 channel， 我係主持人悠悠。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就喺我哋珠海嘅老香洲啦。咁我哋呢一個盤咧非常之靚正嘅，喺我哋華發嘅香山湖盤啦，亦都係最後一塊典藏級嘅湖景大宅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佢唔單止地理位置非常之優秀，我想知道而家喺香港半山坡老道買一個車位，大概要去到幾多錢啊？係咪要去到1280萬呢？但係喺我哋呢度，你可以擁有一個268平方米嘅空中府邸。唔單止如此啊，我哋呢一個咧，亦都係珠海嘅第6座嘅華發商都啦，係一個商業上蓋嘅華發商都佔地嘅面積咧，亦都係去到3.5平方米嘅。咁我哋成個盤咧，亦都係我哋全球嘅 Top 3設計師 Alex 親筆操刀嘅喎。先睇下我成個入戶大堂啊，佢嘅歸家儀式感非常之靚㗎。咁我哋下邊呢啲瓷磚咧，佢亦都有佢嘅講究啦。咁我哋係講究風水噶嘛，我相信睇到呢條片嘅朋友仔，大概都知道啦。成個挑高咧係非常之高噶，有11.5米嘅一個挑高，相對於我哋普通嘅住宅啊，同埋我哋嘅商業配套，佢亦都係要高非常之多噶。咁我哋呢一塊咧就係我哋范思捷嘅黑瓷磚啦。好高挑，好高端，即係我成個俾我感覺行入嚟咧，係好舒服一個歸家享受嚟㗎。我哋呢度亦都有埋我哋嘅管家去為大家服務㗎。好啦，我哋而家跟住鏡頭一齊去我哋空中花園睇下點樣嘅先啦。我哋而家就嚟到咗佢嘅空中花園啦，非常靚噶。咁呢啲全部都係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噶啦。出到嚟之後咧，就係我哋成條水木咯。咁我哋呢啲瓷磚啊，同我哋灣世一號都係同樣嘅，因為佢同灣世一號係一樣嘅8大設計師去同大家設計嘅。咁當然啦，我哋呢一個亦都係現批現樓嘅最後一個可售嘅地塊嚟嘅呢一個位置，因為咧我哋政府咧已經出咗成個通知啦，係永久性去禁蓋任何嘅高層，所以呢度亦都係最後一塊嘅地板入到嚟咧，我哋成個呢個位置嘅所有嘅會客餐廳啊，都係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咁我哋而家嚟到嘅就係我哋嘅 T1棟1單元啦。咁我哋帶住大家去睇下我哋成個會所係點樣嘅先啦。好啦，我哋而家就喺我哋 T1棟嘅會所，超級大。首先睇過嚟咧，就係我哋成個西餐嘅一個會客廳，同埋我哋上邊超高嘅一個挑高。咁我哋成個格局咧做得非常之靚正嘅，再睇下成個吧台，質素係非常之高噶。咁我哋呢度咧係俾到大家業主咧免費去享用嘅。咁我哋就加多2.9毫8一個平方就 OK 噶啦，就係我哋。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嘅會客室，出邊咧亦都有埋我哋嘅露天梳化俾各位去曬下太陽啊咁樣嘅。咁我哋成條睇個 view 都好靚㗎。呢度係我哋嘅中廚位啦，係啦，行到過嚟之後咧，呢一個咧係我睇過咁多質素嘅我哋嘅會所入邊，佢係俾我一種好奢華嘅享受，就係去咗5星級唔係8星級酒店嘅嗰種享受嚟嘅。咁我哋亦都係會所入邊咧會帶埋我哋嘅洗手間，洗手間都係統一嘅一個色調啊，同埋佢個配套啦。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飲咖啡啦，我哋想飲咖啡啊，喺呢個位置就可以啦。全程都有我哋嘅管家為大家服務嘅。轉咗過嚟之後咧，就可以見到我哋珠海嘅鳳凰山山景位。非常之靚啊，看山啊！而今日嘅天氣好好啊，所以睇咗去咧綠葱葱嘅一片，而且仲要係珠海嘅市中心呢邊咧，全部都係俾到各位業主去享受噶。哇！如果我喺呢度，我日日都落樓飲下咖啡，咁我覺得唔使去出去下午茶咯，唔使去
同一啲姊妹去其他嘅5星級酒店去飲下下午茶啦。呢度亦都係我嘅會議室。平時如果要傾下會議啦，呢度都係可以嘅。嗱，再行到過嚟咧，會所呢一個位置，佢亦都有配埋我哋嘅洗手間啦。我哋麻雀房，中意打麻雀嘅朋友仔，唔使出去開房咯喎，我呢度可以打麻雀啦。嗱，呢度有埋我哋嘅重點，就係我哋成個 KTV 啦，可以喺呢度唱下 K 仔喎，好舒服啊！呢度又有成個吧台啦，到時要飲啲咩酒，可以同我講下噶。好啦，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啊，先上下我哋 T 一棟嘅示範單位睇下睇點樣嘅先啦。哇，嚟到咗我哋業主嘅入戶大堂啦。咁我哋呢度有俾我一種點樣嘅感受咧？就喺我哋騰雲駕霧嘅感受，成個地板衝上雲霄嘅一個好寓意。咁佢成個裝修佢嘅風格咧，就係我哋中式嘅輕奢 feel 啦。咁我哋上去我哋電梯下邊亦都係我哋範思捷嘅，呢個亦都係我哋漢白玉純天然嘅。咁我哋呢度咧係撳掣啦，去6樓點個 OK 就 OK 啦。我哋業主全部都有埋我哋卡嘅業主卡，同埋我哋 face cam。OK， 而家上示範單位。可能我而家就喺我哋6樓嘅示範單位門口啦。咁我哋呢度係3梯3戶㗎，咁咪相當於我哋私隱性又好高啦，又唔使擔心話等 lift 呢一個煩惱㗎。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我哋602同埋我哋603嘅門口。咁我哋602同埋我603咧都係134平方嘅，睇過嚟成個戶型圖。3房2廳2衛2雙套間嚟㗎。咁我哋呢一個藍色嘅咧，佢係屬於半贈送嘅。咁我哋呢啲飄窗台位置咧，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全贈送啦。咁我哋呢啲咧放大少少，咁我哋呢啲黑色字體啦，咁佢都係屬於我哋嘅承重牆，唔 book 得，其他全線都可以 book 到嘅。客廳嘅開間係4.8米嘅一個開間㗎。咁我哋先入嚟睇下成個交付標準啦，裝隔滿嘅子母雙開門嘅交付標準，同埋我哋華為嘅電子密碼鎖啦，全部都係交付俾到各位業主㗎。咁我哋玄關位呢啲全部都已經做好晒啦喎。咁我呢度咧睇過嚟係我哋華為嘅智能控制面板啦，成個屋企嘅客廳啊、玄關轉啊、工位啊，同埋我哋主位咧、餐廳嘅陽台、儲藏室全部都有啦。咁我哋上邊亦都有埋我哋嘅儲物空間去俾到大家啦。呢個設計師係使咗好多心思喺入邊㗎。玄關位呢一度中空位置可以放啲香薰啊、包包啊咁樣，呢度可以放啲零食仔啦。下邊可以放埋我哋鞋櫃，後邊亦都有足夠嘅空間俾到大家㗎。咁入咗嚟之後咧，呢個位置睇下自己中意放啲乜嘢啦。嗱，第一間房採光非常之光猛嘅，咁我哋呢度都係睇住我哋成條人賓大道啦。對面咧係我哋政府嘅即係服務中心嚟嘅，咁我哋成個 view 咧都可以睇住我哋珠海市嘅一個繁華嘅。放低個1.5米嘅床，1.8米嘅床，咁我哋可以 set 多我哋2個嘅床頭櫃啦。咁我知好多香港嘅朋友唔係好中意睇我哋嘅呢個馬路嘅，咁我哋呢個可以作為我哋嘅儲藏室去使用嘅。全屋都係中央空調去同你交付啦。呢度可以 set 翻多一個到頂嘅衣櫃。好啦，而家去我哋第2間房。係啊，第2間房嗱，呢度有一間細細地嘅房間儲物間俾到大家去使用噶啦。第2間房就係呢度呢一間房，哇！佢採光挑高都非常之高啊，採光都好光猛。咁佢成個飄窗台咧係屬於我哋全贈送啦，有80公分㗎。咁啊放一個1.5米嘅床，1.8米嘅床完全冇咩問題啦。呢邊 set 翻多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咁我哋可以作為我哋嘅兒童房或者子女去放使用㗎。呢度有成個凹位去俾到大家嘅。跟住鏡頭入嚟，俾大家睇下門後邊有一個凹位俾到大家去儲物我哋嘅衣物啊，或者係作為我哋嘅收藏去使用㗎。係嘅。哇！佢個門把鎖好細心啊！呢度牛皮嘅。好啦，嚟睇下我哋嘅客位啊！客位係乾濕分離嘅，咁我哋呢邊儲物櫃全部都有啦。
放上我哋嘅香水啊，以及我哋精華啊，全部都係 OK 噶，面膜都係 OK。洗手盤，我哋儲物空間，睇下我哋企方位置。咁佢呢度咧係有少少零舍唔同嘅，咁佢係欠咗落嚟嘅，咁會有啲入嚟咁樣咯，有個凹位喺呢個位置。咁你企個3個人，可以參考我嘅身高163，44 kg，圓刮式嘅馬桶。嗱，呢度係客位啦。下邊咧，呢個就係我哋成個客廳啦。開間係好開揚嘅，有4.8米嘅一個闊度，非常之靚正。先嚟睇下我哋成個廚房，上下廚櫃全部都有齊晒我哋儲物嘅空間啦。最緊要係我哋 Bosch 嘅4件套俾到大家啦。我哋嘅抽油煙機、煮飯爐以及我哋嘅蒸煮一體機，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仲有埋我哋嘅洗碗機添喎，嗱，冰箱，哇，呢個雙開門嘅子母冰箱，呢個都係交付俾到大家嘅，所見即所得。入得嚟之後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其實全部都係封閉式嘅。咁我哋呢個 Bosch 嘅洗衣機送俾你㗎，咁我哋所見即所得。到時候咧，我哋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到時啲衫可以烘乾嘅。你要曬嘅話，打開。曬下 ，OK，咁我哋呢度全部都會同大家做好晒噶啦，交付新盤，以及我哋下邊都有足夠大嘅一個儲物空間去俾到大家嘅嚟。而且咧，我哋呢一邊係全部都係採用嘅美國白朗嘅一個通風系統俾到大家，全部都係大金嘅一個中央空調，可以同大家交付嘅，非常之靚正嘅。同埋咧，豪宅標配。有埋我哋安格爾嘅淨水器啦，先睇下我哋成個客廳，哇，好舒服啊！360度嘅無敵採光位啦，咁啊嗰邊咧就係我哋成個餐廳位啦，放一個6到8人位，完全係冇任何嘅問題，仲可以做埋我哋嘅餐邊櫃，將我哋成個飄窗台利用起身噶。咁我哋飄窗台咧都係個超大嘅一個飄窗俾到大家去採光嘅，好靚正噶。咁我哋又可以睇到我哋珠海市中心嘅一個繁華啦，亦都可以睇著我哋成個鳳凰山嘅嗰種山景啊，好靚。而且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咁我哋喺呢度生活嘅話，你會感覺咧就嗰種好寫意啦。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主人套間啦。先睇下我哋成個洗手間，呢個浴缸係俾到大家交付噶。所見即所得。咁我哋主人房咧，除咗我哋儲物櫃之後，有個小冰箱俾到大家放面膜。因為我都知道面膜咧放喺冰箱入邊，尤其無論係冬天又好啦，夏天又好，你成日化妝啊嘛。咁我哋面膜咧冰起身再去用嘅話，可以好好咁鎮定我哋嘅皮膚。咁我哋都有埋我哋好多嘅儲物空間俾到大家啦，慳咗好多錢。佢嘅成個精裝修佢嘅一個標配俾到大家，就相當於係慳咗非常多錢嘅。佢有成50萬嘅一個膠標去俾到大家嘅。再嚟睇下我哋成個企缸位，3到4人位，完全係好闊落嘅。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主人嘅陶瓷。好啦，睇下我哋成個休息區先。休息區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一個我哋1.8米嘅一個床嚟嘅。咁我到時放翻一個 king size 嘅床，完全冇乜任何問題啦。如果屋企人係比較多嘅話，呢個凹位就留俾大家去做我哋到頂嘅衣櫃啦。咁我哋如果一家人嘅衫咧係唔夠放嘅，到時候喺我哋床邊呢個位置可以做翻我哋嘅到頂收納衣櫃啦。咁我哋成個呢個飄窗台咧，佢係好窄㗎，佢就好細嘅。咁我哋到時候可以喺呢度 set 翻低咁一層嘅收納，咁攞過去又美觀又襟睇啦。咁我哋呢個凹位嘅話，睇下大家到時要放我哋個梳妝台啦。咁我哋呢度都係睇準成個我哋鳳凰山嘅一個山景啦，好舒服，好舒服。好啦，呢個就係我哋 T1棟03戶134平方嘅。而家我哋去睇195係點樣嘅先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01戶嘅195平方，佢係單邊戶嚟嘅。呢個係我哋成個戶型圖啊，3加1房雙套房嘅，成個係精裝係交付俾到大家。咁你入嚟睇下我哋成個裝甲門嘅子母雙開門，以及我哋嘅華為電子密碼鎖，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每一戶都係嘅。入到嚟就係我哋成個玄關位啦。咁我哋呢度咧，到時中意
大家放啲畫啊或者係花都係 OK。咁我哋呢邊咧係我哋嘅客餐廳，嗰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動靜咧係全線分開嘅。先過嚟睇下我哋成個客餐廳嘅位置啦，客廳佢嘅長度有8.9米嘅一個開間俾到大家㗎。咁我哋一入到嚟就可以馬上見到我哋嘅鳳凰山啦，哇，好寫意啊！咁我哋大平層嘅一個享受啦，成個我哋呢度咧係做咗個隔間，然之後將書房同埋我哋會客室咧係分開嘅。入咗嚟咧，佢成個書房咧，到時我哋辦公啊，或者係我哋要工作啊個，就可以喺呢度去完成一日嘅工作啦。咁我哋做翻我哋嘅書架啦，收翻我哋嘅嗰啲書都係可以喺呢度。咁我呢度咧仲可以放上自己中意嘅手板啦，係咪啊？或者係收藏，睇住咧心情都會靚正好多。出咗嚟咧，佢呢度係放咗我哋嘅地氈同埋我哋成個茶几啦。咁我哋成個 sofa 係完全夠晒位置，放個10人位嘅大牛都完全冇問題啦。呢邊仲可以放我哋一個100寸嘅大電視，電視櫃亦都有埋啦。客餐廳位置，佢呢度係一個半開放式嘅，雖然佢係一個豎廳、豎橫廳，一個動線係一齊結埋一齊嘅。咁我呢度放咗個6人位嘅餐廳位啦，咁我可以參照翻。呢邊仲做咗我哋一排嘅收納同埋我哋洗手盆啦。咁我呢個動線係非常之舒服嘅，相當於我哋食完飯之後咧，咁你要洗手啊，直接嚟呢度洗就 OK。呢個係我哋嘅交付俾到大家噶。咁我哋亦都有埋我哋華為嘅控制面板，就喺我哋呢個位置啦，呢度。咁我哋上邊亦都有埋我哋放藏酒嘅地方，全線都有啦。入得嚟就我哋廚房啦，呢啲都唔係我哋嘅家父標準，但係我哋到時可以識翻嘅。呢個係我哋愛馬仕嘅廚具咧，呢個係我哋嘅家父標準。識唔識呢個係邊個牌子啊？我相信好多香港朋友都知道，係我哋嘅佳格納。咁我哋係配齊俾到大家4件套，全線係升級咗，就得呢4件套就要去到30萬嘅。我哋嘅洗碗機啦，係啊，以及咧抽油煙機。以及我哋嘅煮飯爐，仲有埋我哋冰箱，全線係送俾大家嘅。哇，雙層享受啊！仲要係雙開門嘅大冰箱啊！係啊，佢呢個咧，佢個廚櫃咧做嘅同我哋華發嘅灣世1號，佢係同一線嘅。咁我哋呢度咧，所有嘅燈帶做好晒啦，而且我哋做到好細節位嘅。咁我哋平時啊要蒸煮嗰啲嘢啊，我哋好厚嗰啲手套咧就可以喺呢度，垃圾袋都可以喺呢度去收納噶。而且我哋呢度咧，佢有埋我哋成個好舒服嗰個收納空間俾到大家噶。咁我成個滑軌嘅設計啦，咁我到時候要收納啲乜嘢，放啲我哋嘅茶杯啊、碗櫃啊，都係 OK 噶。廚房係連住我哋呢一個生活露台㗎，咁我哋生活露台咧，亦都有送埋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我哋嘅烘乾機去俾到大家㗎。上下我哋嘅儲物空間全部都有史密斯嘅電熱水器啦，全線都有埋㗎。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啦，呢個都有好大嘅明窗俾到大家去通風嘅，唔使驚。有個洗手盆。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廚房。而家去下我哋成個正區係點樣先啦？正區位就喺呢邊啦。佢因為佢動靜分開咧，我哋夜晚瞓覺嘅時候，你唔使驚話我哋客廳咧有客人嘅時候會阻住屋企人瞓覺嘅。呢個就係我哋客位啦，3進式嘅一個趟門，空間係完全足夠嘅。上邊都有埋我哋嘅涼把啦，以及我哋嘅面櫃、懸掛式嘅馬桶，亦都有埋我哋統一嘅緊急撳鈕。哇！呢個大理石做得好靚啊！好舒服，好有質感。咦？但係嗰個大理石咧，個洗手盆咧，佢唔係我哋嘅家寶標準嚟㗎。好啦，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套間。呢一度，佢呢度咧係睇住我哋空中花園嘅無邊際嘅泳池啦，好舒服。哇！喺嗰度游下水啊，可以見下我哋好多業主喺樓下可以游下水嘅。咁我哋呢度係我哋第一個套間啦。呢度咧可以做翻我哋米半嘅床、米8個床都係 OK 噶。咁我哋成個飄張台都係屬於我哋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啦。呢度可以做翻我哋呢一種嘅收納都係 OK 噶。咁佢呢度咧係洗手間，
係啦，企缸位置係完全夠㗎。咁我哋呢度洗手間佢係將呢度咧呢埲牆佢係咗嘅，換成呢一種黑色嘅嗰種絲網嘅嗰種感覺嘅，所以佢透光性咧又有嘅同時咧又有私隱性啦。呢度成個洗手盤啦、鏡面櫃啦，全部都有㗎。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套間。呢度咧都係有我哋嘅吧台同埋我哋成個衣櫃。呢個可以到時可以自己做翻㗎，呢個唔係我哋嘅家居標準。好啦，第二間房就係我哋嘅兒童間啦。兒童間同埋我哋啱啱嗰間房一樣，超級無敵大嘅一個景觀啦，去俾到大家去睇我哋原來嘅空中花園㗎。咁我成個係做一個榻米嗰個設計啦，咁啊做咗個1.8米嘅牆延長出嚟嘅，可以利用晒我哋成個飄張台嘅面積㗎。咁我哋呢度咧。佢呢個設計師好有心思嘅，因為佢喺呢度做咗好多我哋嘅收納，將我哋平時要用到嘅嘢咧可以收納起身，做翻我哋成個書台位啦。呢邊到時可以 set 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啦，係完全冇問題㗎。因為佢呢間房係真係非常之大，你係嚟到咗呢度之後，通過我哋成個鏡頭可以感受得到嘅。好啦，嚟到我哋呢一間房間就係我哋主人嘅套間啦。咁呢個主人套間先從我哋成個玄關位講起啦，呢一度。係做一座 L 型嘅一個衣櫃俾到大家嘅，要掛嘅衫、要摺起身嘅衫都係可以。咁我哋好細心咁可以參照翻嘅，呢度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密碼，將我哋平時用到嘅錶啊或者珠寶啊可以鎖起身。咁我哋屋企阿姨喺度打掃衞生嘅時候就唔使驚啦。入到嚟之後就我哋成個陶瓷，咁我成個陶瓷咧呢個浴缸全部都係俾到大家交付㗎，係啊。咁我哋呢啲瓷磚咧，到時可以自己可以睇翻點樣去識㗎。咁啊呢度就唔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嘅喎。咁啊成邊咧都有埋我哋所有嘅儲物空間。呢度啊後邊全部都有㗎。呢啲係豪宅嘅標配嚟㗎。我相信好多睇過我哋頻道嘅各位觀眾咧，都有見過我哋好多嘅華發豪宅，都係統一嘅標配去俾到大家㗎。啊呢度都有埋我哋冰箱放面膜㗎。主人套間一定會有嘅，嚟睇下我哋成個企缸位，係企缸位完全係足夠嘅，轉個身冇問題啦。3進式嘅趟門，馬桶就喺呢個位置啦。好，呢個咧嚟成個休息區，咁我哋呢個195平方。佢嘅主人套間咧，亦都係睇我哋園林嘅景觀，睇我哋無邊際嘅泳池啦。咁我哋放一個1.5米嘅床，同埋一個 king size 嘅床咧，都係完全夠晒空間，可以實現3邊落地啦。如果係要到時要收納，好似我哋呢度咁樣去識翻多一啲嘅收納啊，或者係放一個少少嘅茶幾放喺我哋成個飄張台位置啦。呢度咧可以識翻到時。喺我哋床尾嘅位置可以放翻多一張我哋嘅床尾梳化㗎，咁啊放一個按摩椅啊都係 OK。嗰邊再 set 翻我哋嘅化妝櫃啦，呢度全部都係全屋智能俾到大家嘅，係咪好享受好寫意咧？好啦，呢個就係我哋 T1 棟嘅01戶195平方啦，而家同大家去詳細見個尾先。哇！睇咗我哋今日呢一條視頻就係咪真係好心喐啊？包括佢嘅會所啦，以及我哋下邊所有俾到大家業主嘅一個服務啦，質素都係非常之高㗎。咁我哋呢度咧，亦都係我哋華發成個集團啊，佢做嘅最後一塊特板塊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呢度政府已經出咗條例，係永久性去禁住蓋任何嘅高層，所以亦都係最後一塊啦。然之後佢呢一塊位置點解咁受咁多人歡迎咧？亦都係點解佢開盤有600秒馬上沽清，就係因為我哋呢個鳳凰山啦。咁我哋呢個位置係成個鳳凰山嘅龍脈啦。我相信比較懂風水嘅朋友都知道我喺度講緊咩意思啦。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優秀，樓下咧以後會有我哋3.5萬平方米嘅華發商都啦，對面又可以去到我哋市民嘅服務中心。咁我哋又可以睇山，高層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水庫嘅喎。唔單止如此啦，我哋而家均價咧係38000蚊一個平方就可以上車啦。咁我哋今日兩戶就係我哋134平方同埋我哋195平方㗎。咁我兩個嘅交標咧係有少少唔一樣，但係咧佢亦都係俾到大家統一嘅美國白朗嘅一個通風系統俾到大家嘅，淨水器全線都係有晒啦。咁我哋呢度居住感嘅幸福感係非常之高㗎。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咯。想要對我哋呢個樓盤詳細了解嘅，下方留言，我會 send 翻詳細嘅資料同埋
埋價單去俾到大家嘅。偷偷地同大家講，我哋呢度業主嘅質素非常之高啦，35%咧係我哋橫琴嘅金融嘅嗰啲操盤手。第二咧都係我哋成個香港我哋上市嘅公司 CTO 嚟嘅。咁我第三咧，亦都會有埋我哋澳門賭場嘅廳主喺呢度嘅，所以質素非常之高啦。好啦，呢啲小秘密就話俾你聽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我係主持人 Yoyo，拜拜。